好，咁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分解一下呢一支槍啦，因為其實咧就比起電槍嚟講咧，佢係簡單好多嘅。咁咧，我哋只需要咧係將呢一條邊就打咗佢出嚟嘅話咧，咁其實咧就可以上下身咧就分解到嘅已經。咁但係咧，由於新槍嘅關係啦，咁咧嗰個就會比較緊，咁所以都要用錘仔啊，同埋一支比較粗啲嘅螺絲批啊，咁樣去篤住嚟打佢出嚟。咁同埋打嘅時間咧，因為係WA 款嘅身咧，有機會係成條片打咗佢出嚟，咁所以要小心啲。咁我都成條打咗出嚟啦。咁但係咧，其實篤翻落去咧就 OK 嘅，唔使驚嘅。咁我鎖住咗。咁跟住咧之後咧就可以上下身就抹翻啦。咁其實咧見到佢個結構咧就唔係話認真好複雜嘅啫。咁比起電槍嚟講咧，佢仲簡單啲添。咁亦都好容易自己去維修啊，解決到一啲嘅問題啊咁樣嘅。咁我哋咧就可以呢個時間咧就攞埋個煲出嚟啦，個心臟啦。咁啊拆晒出嚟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嗰個拉桿啦 ，charge handle 啦。跟住呢個咧就係嗰個煲啦，咁同埋個飛機啦。咁你見到呢個咧就係即係 WA 款有少少唔同啦，同我哋嗰啲，但係其實都係個少少外形上咧，咁 function 係一樣嘅。咁亦都係啦，注意一下啦，你拉出嚟嘅時間咧，你會見到有個 O-ring 嘅，喺呢個地方咧就落少少油啦，間唔中得閒就，都係嗰句就寧願少就唔好多。咁同埋咧，你會發覺到呢仲有塊小零件嘅，呢塊小零件咧喺側邊呢一個，好似一個窗口仔咁樣嘅，咁咧呢個有機會咧係好容易跌出嚟嘅，所以裝翻你嘅時間咧一定要 confirm 佢一定喺度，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咁支槍一打咧個飛機就會爛㗎啦，呢個都要注意一下嘅。咁再落嚟咧，我哋就成個前節咧就拆咗佢啦，咁啊亦都係將呢一條片咧打埋出去就可以㗎啦。咁簡單。咁之後咧就會見到咧係會有呢兩條片咧留翻喺度啦。咁呢個係陣間裝槍嗰陣時用得翻咁 OK 嘅，後面條片通常會實啲嘅，所以我哋都撳唔入。咁而家咧就可以講解一下咧呢一支槍，譬如就係話嗰個lock 煲啊，或者有啲基本上嘅會出現嘅小問題，咁我哋同你哋去講咗先，咁第時有啲咩事咧都會自己知道啦。我哋攞翻個彈夾先啦。放咗啲氣先，要示範因為。咁而家咧，我都係將個彈夾咧，就令到佢咧係可以會有 lock 煲嘅狀態啦，彈到上嚟嘅。插條彈夾落去，咁嘅時間咧，你就會見到咧，我一插落去咧，佢已經俾後面嗰塊板咧就頂到呢一個掣咧彈咗上嚟。係呢一個。咁其實咧，當你見到呢個位咧，可能唔知清唔清楚啦，佢會崩崩地嘅撞到，就係因為俾個煲回位嘅時間咧，就撞到佢變一個咁嘅形狀。咁你同埋咧呢一個咧就撞錘啦，呢個就撞錘啦。嗱，咁咧就等於我上一次堂啦。呢個就係一個 bolt stop 嘅機構啦。OK。咁頭先我講過咧就係話啦，當呢一支槍咧有個比較麻煩嘅地方，就好似佢以前嘅 WA 手槍咁樣啦。如果我係個錘係落咗嚟嘅，即係我未確槍，我扣機打上嚟，跟住之後咧，你就會發覺到一樣嘢咧，就係佢嗰啲撞針。撞針就係呢一個嚟，佢就會出咗嚟。咁佢出咗嚟嘅時間咧，咁樣睇會唔會清楚啲？咁佢出咗嚟咧，佢就會頂住咗個彈夾入去嘅時間咧，就會頂住咗個蛙路咯。咁有機會會跌夾咯。鎖唔到啦。OK。咁唯一嘅方法係點樣解決咧？
就喺上堂之前咧，你要確保佢啲撞針翻埋位。咁咧就我哋一樣啦，又係照 clock 槍啦。咁一 clock 槍嘅時間咧，佢個煲就會令到佢個 hammer 落咗嚟啦。咁啊呢個撞針咧自然咧就會縮咗入去。咁呢個時間咧，當我哋落咗水嘅時間咧，夾就冇問題啦。就係咁啦 ，OK。咁同埋咧，佢呢一個嘅系統咧就好簡單啦，撞針打翻落個蛙佬嗰度，放氣。跟住我哋可以模擬一下個煲啦，個煲咧喺呢一度，其實佢會係咁樣行喺裏面嘅時間咧，個煲就會喺呢一個位置啦。跟住咧，當你一扣雞，咁跟住之後咧就開始入氣咯喎，就入咗去個飛機裏面啦。跟住咧個煲咧就會開始噴糖啦。咁咧就呢一條彈弓呢條尾通咧，其實就有用啦，就唔係話好似而家我哋馬騮魚咁我哋擺電咁樣。其實馬騮魚都有用我哋擺電啦，係咪？跟住咧就會開始咁樣，成個咧就向後啦。咁啊呢個時間咧，佢咧就會撳低咗個飛機嗰個擊取。咁咧飛機咧就會係因為條彈弓佢仲未吸氣啊嘛。咁嘅時間咧，佢就會響呢一度。當做晒成個煲啤動作，佢會俾條彈弓彈翻埋，跟住煲。咁咧佢就會靠後面嗰條彈弓咧。你見到成個煲係入咗去裏面啦，咁啊彈翻上嚟，咁咧就上第二粒彈就完成一個嘅一次嘅射擊嘅動作，咁所以你明白到佢個關係嘅話咧，其實就唔難去做一個嘅維修啊各樣嗰啲嘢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哋呢一個嘅尾頂咧，咁其實係一個彈弓嘅頂啦，只要將銀色呢度咧有一粒掣，撳佢落去嘅話咧，咁就可以攞佢出嚟。攞出嚟咧就係一條彈弓嚟嘅啫，裝翻落亦都好容易咯。咁個原裝咧就係一個膠嘅製品啦。咁其實如果冇乜必要都原裝槍照打住先啦，唔需要換。咁啊唔出嚟咧，唔飛出嚟就 O K 㗎啦。咁至於佢嗰個嘅研發個機構係點樣咧？咁其實咧就係講緊係一個呢一塊嘅片，呢一個我哋叫做第二絲瓦啦，應該係第二絲瓦嚟嘅。咁去到做連發嘅動作嘅。如果你就係單發嘅話咧，嗱而家我係呢個單發啦 ，Sammy 啦 ，OK， 個錘落咗嚟，打一下，我冇放手嘅，放手。跟住咧，當個煲向後壓，第二下，如此類推。但係當我將呢一個 Sammy 呢個掣撥去 auto 嘅時間咧，呢一塊片都會跟住有少少嘅喐動。佢會移咗位，開始咧就會佢會做嘢，佢有 function 㗎啦。咁我將個錘壓咗落嚟嘅時候，而家我係連發嘅狀態啦。我扣第一下雞，個錘打上嚟啦。跟住之後咧，個煲向後壓嘅時間咧，同時地咧，佢亦都會係再撞翻回咗轉頭，翻上嚟嘅時候咧，會撞一撞呢一塊片先。跟住咧之後咧，嗱我撳住嘅時候咧，其實以後咧就係靠佢嚟到放錘㗎啦。咁呢個就係一個叫連發嘅機構咯，就係咁樣。咁大致上就係咁樣啦。咁同埋我哋嗰日試射嘅時候咧，發現到咧有時咧會打下連發咧，就打單發咧就變咗會連發嘅。咁原因咧可能係裡面嗰個 Sletta 嘅彈弓仔嗰粒珠仔唔夠硬，打下咧就試到佢自己會走過去呢一度，射咗上去，咁咧就變咗咧就已經着咗去連發呢個絲瓦啦。咁所以變咗打下咧就變咗連發。咁如果有呢啲情況嘅時間咧，就而家要再研究一下點樣可以加硬佢裏邊嗰 Sletta 嗰條彈弓去到補救翻，等佢唔會出呢個情況咁樣。咁大致上呢一 part 都講完啦。